而家嘅節目係奇妙的救恩，歡迎你哋收聽。壓傷的蘆葦，它不折斷；將殘的燈火，它不吹滅。呢兩句聖經真係太寶貝，記載喺以賽亞書42章第3節。壓傷嘅蘆葦，佢唔折斷；將殘嘅燈火，佢唔吹滅。蘆葦不過係一啲好賤嘅水草，冇咩價值，亦冇乜嘢好大嘅用處。但係當佢被壓傷，我哋睇到呢啲蘆葦被壓傷，我哋好容易就話：呢啲咁賤嘅嘢冇乜價值嘅，我哋索性就將佢搣斷咗。但係我哋嘅神，我哋嘅救主耶穌，佢唔係咁嘅。佢話壓傷嘅蘆葦，佢唔折斷，佢唔忍心，佢唔捨得。冇咗，雖然好賤，好唔值錢，好多呢啲咁嘅水草蘆葦，而且壓傷咗，仲有咩用？但係佢都唔捨得折斷，佢會扶起佢，佢會幫助佢，使佢重新可以生。何等嘅慈愛，何等嘅溫柔，何等嘅憐憫，係我哋嘅救主耶穌，係我哋呢位慈愛嘅天父。將殘嘅燈火，將近熄嘅啲燈火暗，將近滅，冇一個人中意，冇一個人能夠忍受，人好容易就呼將佢吹熄。但係聖經話將殘嘅燈火，佢唔吹滅。哦，神嘅寬容，神嘅忍耐，神嘅憐憫，神嘅恩慈，神偉大嘅愛，喺呢兩句嘅聖經裏邊表露無遺。真嘅，我哋嘅神就係一個咁嘅心，我哋嘅救主就係一個咁嘅心。壓傷嘅蘆葦，它不折斷；將殘的燈火，它不吹滅。我哋想到呢兩節聖經，係咪淨係對住啲蘆葦嚟講？係咪對住嗰啲燈火嚟講？當然唔係。呢兩句嘅聖經係對住你同我嚟到講。神今日睇我哋嘅世上嘅人，真係好似壓傷咗嘅蘆葦，將殘嘅燈火。特別有啲人，你係咪？你係咪好似壓傷咗嘅蘆葦？你係咪心靈受咗好大嘅創傷打擊？或係因為人，或係因為事業嘅失敗，或因為其他各樣嘅原因，喺你嘅心坎當中留下一個好似不能醫治嘅創傷，一直到如今仍然係痛。你係咪一個咁嘅人？但係朋友，雖然今日冇乜人同情你，人對你冇憐憫，冇體恤，甚至到人會
睇見你跌咗落井，佢會下石，甚至都有人願意將你切斷。但係我話俾你知，有一位，呢位就係天父，有一位，呢位就係神嘅兒子耶穌基督。佢話壓傷嘅蘆葦，佢唔折斷。喺佢嗰處有真正嘅愛，呢一個嘅愛喺佢所釘落嘅十字架上流露得最顯明。神最大嘅愛就喺十字架上顯明，佢竟然為你而死，嚟到醫治你嘅創傷。佢嘅愛好似膏油，使你傷嘅地方得到滋潤。佢同情你，佢體貼你，佢願意安慰你。你知唔知今日你所受嘅創傷？講得清楚啲，係因為罪嘅緣故。世界充滿咗罪，人都犯咗罪，連你自己都犯咗罪。罪使到我哋今日充滿咗眼淚、傷心、難過。罪使到我哋嘅世界越嚟越冷酷，越嚟越殘忍。罪今日壓傷咗無數嘅人，你係咪其中嘅一個？你係咪今日因為犯罪而落咗一個咁大嘅創傷裏邊？有時你唔敢想，你已經哭盡好多嘅眼淚，你好似在呢個時候想哭，都再冇眼淚嘅時候，但係裏邊嗰種嘅痛仍然隱隱喺你嘅心上。但係有一個愛，有一個醫治咁樣創傷嘅特效藥，就係神兒子耶穌嘅血。神兒子耶穌在十字架嘅愛，為你釘身流血贖罪，從死裏復生嘅大愛，佢能夠幫助你，佢能夠斷開罪惡嘅鎖鏈，佢能夠醫治極厲害罪惡嘅創傷，同埋罪惡所留下嚟嘅痕跡，佢能夠醫治。我哋感謝呢位救主，佢嘅心好細嫩，好柔，好同情，好體貼。壓傷嘅蘆葦，佢唔折斷。所以朋友，你唔使灰心，你唔使自殺，你唔使絕望。雖然所有嘅人都丟棄你，所有嘅人都好似將你嚟折斷，但唔使怕，你走嚟耶穌處，耶穌願意幫助你，耶穌願意幫助你。昔日一個行淫亂罪惡嘅人，被人捉住，按照舊約嘅人嘅規矩，要用石頭將佢釘死。但係耶穌咁樣話：你哋當中邊個冇罪，可以先將石頭釘佢。結果冇一個人用石頭釘佢，因為眾人都有罪，人都慚慚愧愧離開，因為人都想到佢一樣有淫行，佢點有資格去將石頭掟呢個犯淫亂嘅女人？後來耶穌對佢話：女人，冇人定你嘅罪咩？耶穌話：我都唔定你嘅罪，去吧，從今以後唔好再犯罪。哦，慈愛嘅救主係創傷人嘅唯一嘅醫治者、安慰者。佢好似膏油塗上創傷嘅心靈，壓傷嘅蘆葦佢唔折斷，將殘嘅燈火佢都唔熄滅。有好多人好似將殘嘅燈火，患咗不治之症，走到絕路，冇晒盼望，好似眼燈將近熄，臨近死亡嘅邊緣。但係朋友唔使怕，你嚟到耶穌處，耶穌能夠幫助你
耶穌能夠重新將將滅嘅燈火重新點起嚟，直到光明燦爛。耶穌能夠扭轉你嘅人生。今日你落在咁樣將殘嘅燈火裏邊，係因為罪，係因為你遠離呢位神，你遠離呢一位世上嘅真光。耶穌，耶穌話：我就係世上嘅真光，跟隨我嘅唔在黑暗裏邊走，必要得着生命之光。今日你係坐喺黑暗中死蔭裏邊嘅人，但係今日有一位救主從天而降，佢好似清晨嘅日光，從高天照我哋，醫治我哋，將我哋嘅腳從死亡中移到平安嘅路上。所以你可以親近佢，你轉過嚟呼求呢位救主耶穌。聖經話：凡求告主名嘅，就必得救。佢唔催眠，佢必定幫助你，佢要赦免你嘅罪，佢要拯救你，使你不至滅亡得永生。只要你肯悔改，只要你睇到你嘅可憐，睇到你嘅罪，睇到你嘅無能，你呼求呢位為你死而復活嘅救主，佢必定拯救你。壓傷嘅蘆葦，佢唔折斷；將殘嘅燈火，佢唔熄滅。你聽到嗎？你聽到嗎？我再話，壓傷嘅蘆葦，佢唔折斷；將殘嘅燈火，佢唔熄滅。耶穌，我哋嘅救主，亦係你嘅救主，佢等候要醫治你，佢等候要拯救你，你願意嗎？壓傷的蘆葦，它不折斷；將殘的燈火，它不吹滅。耶穌很太神，他是恩主，他愛我到底，將至聖終。各位聽眾，奇妙的救恩今日就播到呢一度。